算雨傘破了，身體濕透，沒法子。就算冷笑冷到不是味兒，就算我向世界飛奔千百里，又再輸。就算跌過百次，再尋下次。溫室無非逃避災或雨，傷寒像照鏡子，淚痕仍似詩。曾想像太好，歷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。太幸福的事，也許要變過幾次，風到珍惜的意思。曾失望太多，就是多一次。多謝的思念，永不可遏止。追着緊的事，已經錯過無下次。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。我同大家介紹，嗱呢一位咧就係 Sabura 先生，呢位就係喬生。喬生你好，後會後會。我哋警方查到你應該係一早識得 Sabura 先生。點解你咁講？係因為你過咗身嘅太太柴靜之曾經同佢係情侶。繼續啊！油麻地曾經一單解款車劫案，柴靜之被懷疑幫匪徒做內應，而俾我哋警方扣查。雖然最後證據不足，但係最巧合嘅係喬生你冇幾耐就發咗證。首先我要承認，我正話講大話。我話係 Sabura 嚟香港集資嗰時識佢，係講大話。不過你同我一樣係男人，我相信你會明白嘅。個男人咧對自己老婆以前嘅舊情人，唔多唔少咧都有抗拒。所以我哋三個人之間嘅是是非非、感情瓜葛，我都唔想再提。所以我同你講，我唔識佢。咁咧，至於你話我太太係解款車劫案嘅嫌疑犯，我後面先知道。但係我係100%相信我太太係清白嘅。至於我嘅嫌疑，喺劫案發生嘅時候，我仲未識我太太。不過我承認喺案發嘅時候，我曾經犯過事。33年前，我同我細佬阿水喺大陸游水到香港做小販揾食，但係咧就俾一班陀地恰。我同阿水咧就好唔忿氣，知道如果唔反擊嘅話咧，就會俾人恰一世嘅。所以咧就仆班陀地打咗佢哋一身，直至搞到兩敗俱傷，齊齊入醫院。我同阿水咧喺院度瞓咗足足2個月。唉，我仲記得嗰日咧就係年28。我同阿水咧喺醫院度過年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劫案發生咧係喺2月，即係話我當時咧仲喺醫院度，剩翻半條人命，根本冇可能打劫。許 Sir， 我知道以我片面之詞咧，你都好難相信嘅。咁啊，我試下去揾翻當年嘅醫療報告，希望可以解咗你嘅疑慮。咁就最後，佢居然查到咁多嘢啊！咁佢有冇懷疑你啊？暫時冇嘅，佢所有嘅疑問咧，我都答得合情合理嘅。我睇佢個樣都幾安心嘅。咸豐年前嘅都炒翻出嚟，咁再咁落去唔知點算噶喎。不過呢個許 Sir 咧實在太 sharp 醒啦，少少線索咧都刮到咁多料翻嚟。哇！再俾佢踩落去，哇！真係唔知點算噶喎。唔係咯，你換咗第二個就話啫，偏偏佢係只能中意嗰個。唉，呢件事啊，有啲棘手。喬生，喂，你。
坐。唔好意思，跟單 case 跟耐咗。係咪上次你問我嗰單啊？都唔係，另外一單。我係收到你份醫療報告之後，知道介寬車劫案同你冇關，都準備 close file。嗰單 case close file 唔係代表件事可以完咗嘅。咁想咩意思？嗱，上次你哋揾我咧，其實對我嚟講係點醒咗我。介寬車嗰件事係澄清咗，但唔係代表咧你又唔會上嚟揾我。嗱，講到底咧，我係做生意嘅，我喺商場上可以生存到而家，有我嘅方法。喬生好似有啲嘢想講喎。世事咧唔係淨係黑同埋白嘅，中間有好多灰色地帶。作為一個生意人，為咗生存，為咗自保，好多事啊要踩界嘅。嗱，譬如話，如果要做成一單生意，好多時候都要用非常手段。嗱，呢個就係商場上嘅潛規則。總之咧，呢個世界係弱肉強食嘅。如果你唔想做鯊魚嘅點心，你自己咧就係做鯊魚。你明唔明白我想講咩？我諗我明嘅，不過我身為警察，我嘅職責就係執行法紀，所以我同你嘅睇法未必一樣，我都希望你明白。你呢種性格咧，我好欣賞，但係由於你同我角色唔同，唔需要揾一個咩共識。但係你同我咧有一個共同愛惜嘅人，我唔希望日後咧有咩衝突而傷咗和氣。呢一點咧好難解決，我諗咗好耐嘅啦。唯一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辭職，唔好再當差。咁你同我咧就冇咗對立面，而日後咧亦都唔會有咩矛盾同埋衝突。至於後路咧，你都唔使擔心，我可以打盤你成立一間保安公司。我有好多朋友咧，好需要你咁嘅人才，所以喺客源方面，你都唔使擔心。喬生，呢個咧係唯一一個方法。如果你唔轉行，我諗大家都唔開心，包括子林。其實我諗呢件事唔係咁簡單可以解決到，但係咧係最簡單嘅解決方法。而家我希望咧喺子林翻嚟前解決。29號啦，我俾1個月時間俾你，希望你考慮清楚。我等你好消息。我諗我而家可以答你。對唔住啊。喂，爹哋，係我啊。子林，咩事啊？冇啊，我啱啱做完物理治療，咪打個電話俾你咯。醫生話我嘅進度好好啊，你唔使擔心我啊。哦，係咁，你要休息多啲咯喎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傾緊嘢。你做咩咦咁嘅？你係咪同許 Sir 傾緊偈啊？係啊。真㗎？你哋傾乜嘢啊？閒話家常咯。許 Sir 咁忙，邊得閒同你閒話家常啊？我想同你傾兩句啊。等陣先啊，只係咪同你講？喂。喂，阿森啊。有嘛？我好好啊，我今日仲特別好添啊！醫生話我嘅進展好好，應該好快可以返香港㗎啦。係。我係咪阻住你啊？我返嚟再同你慢慢傾啊！你可唔可以俾個電話俾爹哋啊？哦，好啊。其實，喂，志林。爹哋啊，我返嚟再慢慢同你傾啊！你唔使擔心我㗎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原來爹哋同阿森有見過面㗎，我真係估唔到啊！有見面啊，都唔使開心成咁㗎。咁梗係啦，佢哋有見面即係有偈傾，有偈傾即係關係良好。如果佢哋兩個面阻咗啊，我真係弊家伙啦！你睇你啊，未同阿許 Sir 拍拖就當正佢係自己人咁喎。咁佢係我救命恩人。唉，唔講啦。你話如果我可以早啲返香港就好啦，留喺度咧真係好悶啊！你悶我陪你出去行下啦。唔好唔好，
萬一我出去咧撞親跌親，影響到個傷口，咪有排都翻唔到香港。嗱，咁你呢幾日咧記得坐喺度瞓咯喎。如果你瞓喺度砸親個傷口咧，又翻唔到香港噶啦。你估我唔會？呢個咧係唯一個方法。如果你唔轉行，我諗大家都唔開心，包括次林。sorry，遲咗。嚟咗啦。PC 66332楊耀東向許 Sir 報到。楊耀東，歡迎你加入重案組，俾清楚處理。Yes sir，thank you sir。點啊？巴打第日翻工精精神神。阿頭放心，我哋一定情同巴打嘅。阿頭啊，你梗係遇着一啲濕滯嘢塞車咧。使講嘅，阿頭平時都唔遲到嘅，今日咧……喂，10分鐘啫嘛嚇。sorry 咯，今日遲咗出門口，諗住行順路趕翻時間，點知仲要遇着架火車跪低，咁啊搞到遲埋。啊，衰咗就衰咗啦嚇，下午茶我嘅，自己嘢食。阿頭，多謝你揾我過嚟重案組，多謝你幫我揾翻我自己。之前 JoJo 同我分手，真係成個人都謝晒，做乜都冇嚟心機，不如當間做一架車撐上行人路。本來真係諗住死死地氣跟阿媽買完紙筆啊、擦紙膠就算㗎啦，最終冇放棄到啊！所以我咪要多謝你點醒我咯。等我知道自己最中意做嘅係差人，等我可以企翻起身。不過最開心嘅可以跟翻阿頭嚟，唔單止你開心嘅，我都開心嘅。所以我好清楚，當一個人最迷茫嘅時候，如果人拉翻你一把，係幾咁重要。我知我冇呢個本事扶翻你一把，但係如果有啲咩想呻下嘅，咁巴打。黐線，冇嘢。冇事。第一，我從來未見過你翻工遲到嘅。第二，你今日成日都面黑黑咁樣樣，我從來未見過你咁愁咯。唉，咁我同希蓮嘅嘢你都知知地㗎啦。知，之前 JoJo 有同我講，咁但係你而家同希蓮都算係守得雲開啊，咁做啲咩手啫？即係我同希蓮嘅感情又唔係好深，叫做經歷過一啲嘢啊。咁但係我又慢慢覺得喺我心裏面都佔一個位置。咁咪好咯，咁做啲咩法啊？咁拍拖唔係淨係兩個人嘅嘢㗎嘛，有陣時家庭背景都好重要。你係介意兩個人階級唔同？階級就唔係障礙喎，其實咧就係睇爹哋咯。點講咧？嗱，一個生意人，一個商家，最講咩？利益咯，凡事都係利益行先。咁作為一個警察，咁講咩？法紀、正義咯。咁除非你爹哋做犯法嘢嘅啫，咁我睇下大喬山都係正當商人啦。咁唔係下下都要犯法就明顯㗎嘛。佢哋啲生意人有陣時啲潛規則，佢哋覺得好平常嘅啫。但係作為一個執法人員，就覺得唔得咯。所以咧，我同你爹哋天生係對立嘅，希蓮夾喺中間都好難做。但係起碼大喬山都唔反對你同佢個女一齊啊？差唔多㗎啦。要我二揀一個，一係放棄做警察，一係咧就放棄希蓮。細細個咧，孤兒院嗰陣 ，Sister Mary 就教我做人咧一定要識得分是非黑白，係啱係錯咧一定要分得好清楚。但係大喬生同我嘅價值觀咧就好唔同。佢叫我放棄做警察，咪即係叫我放棄一直以嚟相信嘅價值觀。咁即係你覺得唔值得為希蓮而放棄做警察？如果我係真係可以放棄一直以嚟堅持嘅信念嘅，咁仲係當初希蓮中意過我咩？我連自己做人宗旨都可以冇埋嘅，仲值得咩人中意？阿頭，你咪真係諗住放棄希蓮啊嘛？唉，希蓮都仲未翻香港，仲有大把時間慢慢諗，等快做決定喎。
話唔定到時大喬生會改變主意咧。喬生，翁生打電話嚟。接入嚟啊！喂，阿生，點啊，邦哥？晏啲得唔得閒啊？阿基同阿濤佢哋又坐屌啊，6點鐘啦。唔得啊！今日約咗 bank 傾嘢。咦？你今日咪約咗去簽約嘅咩？本來就係㗎，但係殺鋪嚟有私人事務要處理，早2日翻咗印尼，話最遲要今日先翻到香港。嗱，嗰邊水災喎，尋日機度都浸埋。咪咯，尋日開始封埋跑道，佢咪翻唔到嚟咯。約好細路甩底，我哋3條友唔三唔四，咪諗住約你開局咯。嗱，我傾嘢唔知傾到幾點咧？咁啊，等陣先啊，我電話入啊。阿生啊，掂啦，薩普蘭啱印尼機場打嚟，話機場啲官員同佢講啲水已經退咗好多啦，條跑道隨時開得翻，話應該要趕得切翻嚟簽約喎，仲叫公關將個記者會褪遲2個鐘。講啲接咪好咯，可能係好事多磨咧嚇。咁唔抵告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大致上個融資計劃咧都 OK 嘅，咁我會翻 New York 同 Director 開會，咁啊翻到埋啲細節。咁等你有冇消息啦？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好客氣，唔該晒。兩位喬生，走先，拜拜，拜拜。咦，阿生，點解你會喺度㗎嚇？咦？喂，阿邦哥個簽約儀式褪遲2粒鐘，你應該啱啱開始啫。取消咗啦。取消咗？點解啊？今朝好早咧去咗阿濤哥個酒店度幫佢打理啊。阿 set 咪我都有份㗎。哦，點知十布拉先生打嚟話咩印尼嗰啲班次立亂咁樣話遲啲啦，遲啲翻啊。哦，咁都係遲啲啫，都係嚇。我都係咁樣諗啊，冇問題啊。佢仲話遲到咩7、8點咧都得，叫我哋咧總之就一定要等到佢翻嚟為止。我梗係話得啊，實等你㗎。哦，點知3點幾啊？3點幾又打嚟話印尼機場咧閂咗門啊，翻唔到嚟啊。咁有咩辦法啫？焗住 cancel 咯。哦，今日簽唔到咪約個第日啦，做生意係咁㗎啦嚇。咁唔係，其實一早知道個機場亂啊，就應該將個簽約儀式咧就改第2日。係啊，大家都已經成合作㗎啦嘛，都唔爭到嗰幾日啦。咪咯，如果係咁樣褪完又褪啊，盞搞到啊陣腳大亂嘅啫。係啊，唔慌唔亂啊！依家班記者一早到場啊，佢哋唔會白行一趟㗎嘛，咪為咗住阿邦哥嗰啲做訪問咯。我呢2打6嚟㗎嘛，做咗成朝就得個吉咯，咪翻嚟 happy hour 咯。阿 Sean， 我睇你都飲咗好多啦，早啲翻去休息啦嚇。係啦，我 call 司機送你翻去。冇，唔係冇啊！唉，唔係第一次㗎啦，冇人理我唔緊要，我慣咗。但係今次唔同啊！今次個天咧俾我認識十布拉先生啊！你話阿邦哥佢哋同佢簽成咗合約之後，我係咪有得發圍先？我發圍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幫手拉線㗎嘛。生哥，我知道咁多年裏邊咧，我都冇乜成績表交出嚟嘅。個個幫過我嘅 uncle 咧，個個見到我都彈開嘅。得阿山哥嚟嘅啫，山哥嗱，我真係知道咧，你幫咗我好多。嗱呢壇嘢咧，雖然你冇落水咋，我明白啊，我真係知道你即係幫我好多，我永遠記住。係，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多口水，翻去唞下啦，翻嚟。水哥，你坐低。你哋當我細路仔想當年得唔得？好，俾我講。好。嗱，你哋諗下啦，有冇人估到我唐俊佳咁巴閉嘅身份？我淪落到幫人 set 咪啊！你話我爹哋如果30幾年前唔係慘死嘅話，有佢喺度睇住我，唔係香港首富啊，係可能全世界第一啊！第二唔係第一啦！全世界想當年，唔係如果佢冇死。又會咁啱得咁巧嘅，個 Sabura 臨簽約先遇到水災要封機場。唔係啦，我呢排督波啊，手空順啊，等我過啲粒俾佢，等佢嗱臨簽完約，我哋大覺好瞓。大哥，一路翻嚟你都唔出聲，你冇嘢係嘛？
即係話聽阿 Sean 話咧，個記者招待會吞完一次又一次，但係嗰 Sabula 咧，無論如何要今日簽約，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佢心急咯。你懷疑佢有嘢隱瞞啊？佢越心急咧，我就越擔心。我唔知佢背後搞緊咩嘢㗎嘛。唔驚得咁多㗎啦。不過 project 咧，我又冇份，我只要 keep 住同佢保持距離，應該冇問題啩。始終阿 Sean 啊，牽涉喺入邊啊嘛，成件事係複雜好多㗎。哎呀，早知當初咧，唔應該照顧阿 Sean，應該狠心啲同佢斷絕來往。大哥邊度有早知㗎？我係姓喬㗎嘛，一向有情有義，尤其是你啊，口硬心軟，嗰頭啊猛咁話嗰個 Sean 冇用啊，冇出息，咁啊點啫？禮轉頭啊，你係咪幫我搞翻掂？就算而家時光倒流幾次啊，你都一樣會照顧佢，冇得煩㗎啦。而家我哋咩都做唔到，話唔定嗰個 Sabula 簽完張約即刻飛翻去印尼，以後不相往還呢？又發惡夢啊？咩呢排好煩咩？點解晚晚都瞓得唔好嘅？係我美國個公司啫。但我聽阿娘講，公司喺嗰邊上市都好順利㗎。係啊，生意嘢你點識嘅？係啊，瞓啦。一係我落去叮杯熱奶俾你飲啊，可能會好瞓啲㗎。啊！你話我哋一邊等一邊飲，咁好快到訂嘅啫喎。佢哋嚟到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冧晒啦？哦，Sabula先生 ，Uncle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Sabula先生真係坐言起行啊！今朝先話印尼機場解封啫，就收到你電話話坐第一班機過嚟。Sabula先生講得出做得到，呢啲 partner 去邊度揾啊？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啊，咁樣封一封個機場啊，拖咗我2日，白白嘥咗大家咁寶貴嘅時間。嚟，客氣係啊！呢杯酒咧係當我向2位賠罪嘅。嚟，飲。清楚。好。其實咧，你又唔使咁客氣嘅。印尼水災係人都知㗎啦，係嘛？係咯。不過估唔到啊，就埋個機場啫。簽約喎，咪第日再約過咯。係咯，橫掂今朝我邦哥都去咗上海公幹，等埋佢一齊翻嚟先啦。呢個禮拜咧，我啲時間都幾梯嘅，插針都插唔入。阿滔哥個仔啊，下個月結婚，佢做新傭都有排忙㗎喎。之前我都同阿邦哥通過電話嘅，我問晒佢嚟緊嘅 schedule， 如果要約齊人簽約啊，最快都要12日後。咁咪12日後咯。時間上我都冇問題，不過大家都係大忙人，到時又唔知係邊個忙緊啲咩。其實我哋可以分開簽嘅喎，之後再夾個時間，咁啊搞個發佈會咪得咯。邦哥做嘢咧就好有計劃，筆都 plan 好晒嘅。既然話咗一齊簽咯喎，照舊啦。係咯，唔使心急啊！橫掂啊，邦哥12日後至得閒，就咁決定，我 OK 啊！我都 OK 喎，係咁咯。咁啊係。阿頭，啲街坊個個都話見唔到個兇徒，條友擺明係趁人開門入屋嘅時候喐手，成條走廊咁多人咁多戶，邊有見唔到㗎？怕事嘅啫。巴達，啊，係啊，佢同師姐喺樓下問緊公園同小巴站啲人。sorry。喂，阿全，你來裝埋巴達。呢阿蘇喺公園打牙鉸，把我特別鬆，俾多2條嘅。Yes sir。喂，我同你醫院。阿頭啊，法證啲手足就嚟搜完證，暫時都未見到有疑似兇器嘅物件。咁你幫手打啲證物翻。係，阿頭。阿偉，我同你醫院睇下個傷者。好，揾得你好急喎。我急住先。Yes sir。喂，我阻唔阻你啊？我唔阻，咩事？我有好消息想話俾你知啊！醫生話我康復進度比預期快，我咪乘機嗌醫生俾我早啲出院咯。
佢應承咗俾我早2個禮拜出院啊！係啊，我有份手信想送俾你啊，係電單車頭盔嚟㗎。我想問下你係咩 size？ 等我估下先。我估你應該係 L 大碼，啱唔啱啊？啱。咁你幾時得閒啊？等我翻嚟之後，我約你出嚟送俾你啊！我近排好忙啊，有單大 case 跟緊。哦，係啊，咁我唔好阻你啦。等我翻嚟之後再揾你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條生，簽錯咗位置。你同我印嗰份啊？條生，冇嘢嘛？使唔使我打女俾多出聲？唔使。係咧，阿邦佢哋同 Sapphire 係咪下個禮拜簽約啊？啊，係啊！我琴日撞到阿邦哥個 PR， 佢哋就忙緊下個禮拜簽嘅嗰個記者招待會。佢仲問咧，到時你想唔想面出席？過2日啊，攞張邀請卡上嚟㗎啦。到時你同我推咗佢啦。我呢排有啲攰，唔想應酬咁多。我翻嚟啦！嚇死人啦！我真痛。你喉嚨痛啊？嚇！我就是很着忙。你講乜嘢啊 ？Decline is so strong。德文嚟㗎，呢個傻妹啊！翻嚟嗰程車咧，哇，係咁同我講德文喎，得個啤酒啦，得個香腸啦嗰啲，哎呀，我開聾咗咁啊！啊，子林幾時變咗支渣妹啊？嚇！咁我喺療養院冇同我傾偈啊嘛，咁翻到嚟香港咧，梗係講翻舊本㗎啦。Kelly 冇陪你咩？佢啊，佢邊度得閒啊？有一個德國醫生咧想追佢啊，成日請佢食飯㗎。我啲德文啊，都係佢教我嘅。唔係啊，唔好聽佢亂講啊！嗰個德國醫生咧係同我交代佢康復進度㗎咋，唔係你諗咁樣㗎。啊，係啦，咁點解咧佢同你交代仲多過同我交代啊？早2日啊，仲請你食 Berlin 最出名嘅咖喱香腸啊！我嗰份喺邊啊？仲講啊？係啊，我買咗好多手信俾你哋啊！係咩？哎呀，睇下先。有咩要幫手啊？哇，重㗎噃嚇！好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噔。隨便揀啦。我中意呢一份。呢份唔得。哇，咁緊張做咩啊？梗係送俾許 Sir 嘅咧嚇。我落機嗰陣咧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啊，不過佢話忙，咁我諗呢份手信可能要遲啲先交俾佢。唉，正所謂養兒100歲啊，長憂99。大哥，你有排休啊？你而家先得嗰6張嘢。你叫做潤我啊？我未講完，你呢種咧叫憂中大喜，苦盡甘來。之前你咪成日擔心子林個情緒病嘅，但係佢自從德國走一轉翻嚟之後，成個唔同晒喎。啊，個德國醫生真係犀利，除咗醫好佢嘅手之外咧，好似仲換埋個腦咁。哇，佢點解多嘢講過我啊？誇張啊你！一啲都唔誇張，你睇下，子林之前啊都試過拉開晒啲窗簾，但個窗門咯喎，開條罅啫，烏蠅都勉強飛得入。而家個窗門完全打開晒咯。咁啊係噃，所以話咧，唔使阿 Kelly 診斷，我都可以好權威咁話，子林已經完全好翻晒了。子林有轉變，係因為感情有寄託，係因為另外一個人。哦，咁我修正翻啦。原來令到阿子林不再一樣了嘅，就唔係嗰個德國醫生，而係許 Sir。大哥，唔知許 Sir 考慮成點啦？嗬？你都傻嘅，你有冇見過唔食魚嘅貓啊？有人會嫌錢腥嘅咩？1000億女婿噃，佢唔做，你打死我都唔信啦！呢啲係大多數嘅人諗法啫，但係許 Sir 唔係嗰啲大多數喎。佢份人咁有原則，要佢轉行冇咁容易喎。係人啊都有個價㗎，我買嘢買咁耐啊都未失過手。知你有錢啊，度至100-200個億嚟使住先好唔好啊？100-200個億？啊？你啊？你最多整100-200蚊啫。喂，講少啫喎，個樣使乜轉得咁快啊？大哥，又諗起個 Sapphire， 佢哋都再定咗日期簽約啦。唉，冇理咁多啦，今晚開開心心陪個女食餐飯啦。
我唔知你中意啲乜嘢啊，所以我買咗2支 hand cream 俾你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你送嘅幫仔嘅咩？多謝晒啊！你好忙啊？最老土嗰句啦，得閒死唔得閒病啊！自從我財務廣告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人都揾我，又電影又廣告又商場 show。你好彩啊！呢2日我有空檔先至出到嚟咋，唔係你都見我唔到啊！其實啲手信咧，你俾我表哥咪得咯，你見佢仲容易過見我啊！我喺德國翻嚟都冇見過佢，佢話佢忙緊單大 case， 好忙喎。呢個表哥有冇搞錯啊？梗係拍拖大過天㗎啦！唔得，我要幫你鬧爆佢。唔好啊，做嘢緊要啊，唔好啊。咁快就幫住佢啦？咁係啊嘛。啊係啊，我有樣嘢想你幫我。你想我幫你啲咩啊？阿心呢排咪好忙嘅，我想趁呢段時間多啲了解佢，知多啲關於佢嘅嘢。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啊？之前咪講過咯，佢細個嗰陣時住孤兒院，之後就跟咗我阿爸阿媽住板間房，喺新田地街啲唐樓又住過，喺廟街附近又住過。佢自細咧就好生性㗎啦，知道我哋屋企環境唔好咧，放咗學之後咧就會去做兼職賺外快幫補家計。之後我哋屋企環境好咗咧，就搬咗去土瓜灣啦。咪住咪住，你頭先話咩新田地街、咩廟街、咩土瓜灣話？呢啲地方係點㗎？你講真定講假？呢啲地方你都未聽過？你係咪香港人嚟㗎？咁你知我自細有情緒病，我成日都留喺屋企㗎嘛，好多香港嘅地方我都未去過㗎。Sorry， 我衰，我冇記性。不過咧，呢啲地方咧都係舊區嚟嘅，冇乜嘢好行㗎。但係我想去啊，你可唔可以帶我行下？我想知嘅心多啲嘢啊。唉。咪玩啦！而家出街咧，好多人都認得我㗎，喺嗰啲地方周圍行啊，俾記者影到啊，都唔知點寫啊！咪搞，你住嗰度㗎嘛？咁你點都要翻屋企㗎？唔該啊！有，好快會搬㗎啦，唔使啊！咁如果你真係唔想嘅，咁我唔勉強你咯。咁我自己去咯。你自己去？你識路咩？咁如果你有啲咩事？唉，算啦，我陪你去啦。真嘅？我費事俾我表哥鬧死啊，更加唔想俾你老豆刮多巴。嗱，呢度咪就係土瓜灣咯，咪就係咁咯，冇嘢睇㗎。中意去邊間鋪頭度食嘢同買嘢㗎？跟住嚟啦！哇！你有冇事啊？有冇人摸我啊？有冇啊？冇喎。冇？搞錯啊！啲人有冇睇電視㗎？咁都唔認得。哇！你睇下，100蚊3條牛仔褲啊！點解會咁平嘅？欣欣，真係欣欣啊！嗱，我冇認錯咯啩？朱師奶、黃師奶，乜係你哋啊？啊係啊！我聽你阿媽講，你呢排好忙，多嘢做咩啫？記唔記得啫？哦，我記得賣漢堡包嘛。中學放暑假時候嘅事啦，我冇賣好耐㗎啦。係咩？你先啦，嚟啦！喂，吹開台啊！欣欣啊，唔講啦，拜拜，行先啦，走啦，欣欣，拜拜。佢哋好似連你個廣告都未見過咁喎。廣告時間，啲師奶去咗洗碗，冇睇過有咩咁出奇啫。冇嘢睇啦，行啦。我哋仲要去廟街啊！今日呢個導賞團咧就到此為止。我呢個導遊啊都算唔話得啦，陪你行到天黑，你都夠晒皮啦，走啦。呢間公
花廳咧就係以前我同表哥做兼職嘅地方嚟㗎。佢喺呢度做過㗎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入去啊？我諗咧裡面咧唔係咁啱你入去啊，同埋我都好多年冇嚟過㗎啦，裡面啲人都唔識我㗎啦。欣欣，你唔認得我啦？我係呢度嘅老闆娘夏姨啊！夏姨啊嘛，我記得。但係咧，我同阿表哥嚟開工嗰陣時得個8、9歲，你仲認得我？我入邊有咁好眼力啫？不過班街坊咧睇過你拍嘅廣告，哇，個個喺度講起上嚟，咁我咪認得你咯。哇，睇下你而家越大越靚女，估唔到你仲咁上鏡添。呢位係你嘅朋友啊？哦，呢個係我表哥將來嘅女朋友。哦，原來係心仔嘅女朋友，點稱呼啊？我姓喬嘅。哦，喬小姐啊，嗱，你又唔使度望望下啦，不如我帶你入去見識下，嚟啊嚟啊嚟啊！何用多等待，萬千恩怨讓我盡。過嚟啊，過嚟啊！你坐呢度啊！咦，霞姐，乜呢個係你細侄女啊？咁靚女嘅？你哋咧仲記唔記得邊個心仔啊？心仔？記得嗰陣喺度執頭執尾嗰個細路啊嘛。而家人哋係高級督察嚟㗎啦。真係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心仔嘅表妹欣欣。哎呀，欣欣啊！哇，原來生得咁大個女咯喎，又咁靚女。嗱，呢位咧就係心仔嘅女朋友喬小姐。啊，心仔真係本事啊！個女朋友成個香港小姐咁啊！哎呀，我話喬小姐夠眼光就真。阿心仔咁好仔啊，你真係有福啦！你哋唔好一人一句嚇親人啊！誒，我哋做嘢啦。喂，唱完啦喎，你哋點唱啦嚇？係啊，啲街坊個個都記得個心㗎。嗰陣咧，心仔係只得個14、15歲，一放學咧就嚟呢度做兼職，咁喺度咧幫手執頭執尾啊，擔抬啊咁。啲人唱歌嗰陣啊，佢仲識得斟茶遞水，話頭醒尾，又抵得諗喎。所以呢度啲街坊咧個個都好中意佢㗎。仲有一次啊，俾表哥見到個扒手喺度揾食喎，追咗佢9條街啊，終於捉到個扒手，仲拎翻個銀包啊！表哥咧係注定做警察嘅。哎呀，心仔咧就樣樣都叻，不過有一樣嘢就自責，唱歌。係啦，都唔知點解㗎。佢次次揸親嗰咪咧，啲拍子就亂晒龍，跟住咧就走晒音，正式五音不全啊！有一次啊，我整蠱佢喎，一定咧夾硬捉佢上台唱歌，點知咧佢一唱咧就走音，跟住自己都唔知自己唱緊啲乜嘢喎，啲人咧就笑到咧，咁佢面都紅晒，成個關公咁啊！跟住咧佢仲衝咗入廁所啊，成半個鐘都唔出嚟啊！出翻嚟嗰陣啊，兩隻耳仔仲係紅緊㗎。不過咧，佢話要發誓啦，以後一定要唱好隻歌，唔俾人笑佢。啊，咪就係呢首歌咯。老闆娘，你隻金曲喎。係啊，都好耐未聽你唱我歌㗎啦，唱隻啊！哎呀，好啦，你哋一個二個咧係要人出醜先係開心㗎。你問我愛你有多深，我愛你有幾分？我的情也真，我的愛也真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點啊，靚妹？咁快聽電話，真係未瞓啦？係咪掛住一個人掛到瞓唔着啊？咁夜打嚟都知你冇好嘢㗎啦。梗唔係啦，快啲去收 email 啊！我 send 咗啲好嘢俾你睇。你估下我今日同 Haley 去咗邊？你同佢去街咩？今日佢兩我同佢去土瓜灣，要睇下你生活過嘅地方，話要了解你多啲喎。後尾仲去埋廟街，我以為佢實唔中意啦，點知佢不知幾有興趣啊！仲去埋你以前喺廟街打工嗰個歌廳嗰度聽歌。佢一啲架子都冇，仲不知聽得幾投入啊！搞到我都忍唔住拍低俾你睇啊！到底你做過啲咩好事啊？有個咁好嘅女仔中意你，你真係要對人好啲啊！如果佢走咗，你實後悔㗎。唔講啊，你慢慢睇啦，拜拜。啊，係咁啊。
今日做啲出咁痕啊！突然間拉傷啲肌肉，咁我手尾長啊！好似隔離天話牛咁，又係操得勁得滯，加落喺隻手，傍唔到槍要劈炮，你唔係想我似佢咁係嘛？唉，成世人淨係識得當差，畢業第一份工做到依家，我真係諗唔到我自己除咗做警察之外可以做啲乜嘢。不如你講啊，你除咗做警察之外可以做啲咩？無啦啦講啲咁嘅嘢啊！阿頭，你想改變主意啊？嗰兩日咧諗咗好多嘢，究竟唔當差好啊，定係放棄希利好？越諗得多咧，就越唔識揀。唔係發生咗啲咩事啊嘛？冇，呻下啫。明嘅，咁大個決定，影響成世人嘅。我仲以為咧，我自己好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，唔會咁容易受人影響。啊，點知原來我冇自己想象中咁堅持，咁有原則。就係因為你清楚自己要嘅兩樣嘢，只不過兩樣嘢唔可以共存啫嘛。喂，咁呢個世界唔可以兩全其美嘅咩？我想幾全其美添啊！嗱，我想中六合彩啦，又想擇席，又想阿媽唔好再餓我，仲想JoJo翻嚟我身邊添。呢啲叫貪，貪至得個貧啊！嗱，阿頭，去到影響你成世人決定嘅嘢，你唔使理我，你諗你自己就得啦。我大個仔啦嘛，我自己識照顧自己，無論咩決定都好，我一定支持你。曾想像太好，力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。太幸福的事，也許要變過幾次，分到珍惜的意思。失望太多，就是多一次，不捨的思念不可揭止，追着緊的事已經錯過某下次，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。